Hello 咁多位，我係 Kelvin。咁今日我哋開箱嘅就係呢兩部一部 Dennis Dart 同埋一部亞歷山大 Dennis E28 Dart 11.3米。咁我哋先嚟開呢、個Dennis Dart。好啦，咁呢架 Dennis Dart 咧就係咁嘅黃色碌，唔錯。之後做工 OK 啦，車門嗰度咁呢架車好靚啦，唔知點講。膠嘅呢架車就係呢架珀麗灣巴士。好，跟住依家咧，我哋嚟開箱下一個限量嘅馬灣居民巴士。就係呢架28 Dart E28 Dart。跟住呢度有啲路線同埋一個證書嘅。哇！自己開埋。咁呢個就係路線同埋路線嗰啲貼紙同埋一本證書嚟嘅。呢個就係證書啦。呢度淨係整咗300架嘅，而呢一架咧就係第108，係限量嘅。跟住仲有呢啲貼紙，呢貼紙係俾條喺巴士嗰度，係跟住再嚟睇下呢一架200，佢係上埋螺絲嘅。都係睇做工啦。呢架車都係整得好精緻。呢架車都係膠嘅。咁今日 video 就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呢條 video 嘅話，就幫我撳like and subscribe。咁呢條 video 就係咁，拜拜。